降溫嘅晚上，呢碗裙帶菜牛肉湯就係我嘅充電站。做法好簡單，一齊嚟做啊！首先將裙帶菜泡發，時間急嘅話用溫水浸會更加快，浸成咁就得噶啦。然後我哋準備1湯匙嘅蒜末，鑊入邊加適量嘅芝麻油，放入泡發好嘅裙帶菜，翻炒1分鐘左右。咁呢就可以將裙帶菜嘅生腥味去咗，然後加入新鮮嘅牛肉片同埋裙帶菜一齊翻炒，炒到8成熟嘅時候，我哋倒入滾水，量大概浸過食材就得噶啦。跟住繼續加入蒜末，翻拌均勻，冚上蓋轉細火煮10分鐘就得。煮好之後加入適量嘅鹽調味，希望呢碗湯亦都可以溫暖你今晚嘅時光。唔知道你冬天最中意飲嘅湯水係啲咩？評論區話俾我聽。今日嘅視頻就到呢度，我哋下期見。